咁呢個其實佢好似做到類似南北通咁啊！你睇呢邊，呢邊開咗個明窗嘅，咁呢邊係對正我哋露台嘅，嚇咁係咪另類嘅南北通啊？其實講真，樹廳呢啲好少見到咁樣嘅南北通啦，係嘛？即係你越唔優賣嘅樓盤，佢嘅佣金就夠膽俾到越低，甚至乎話唔使你宣傳嘅樓盤，佢直接唔俾佣金都得，係咁噶啦，係嘛？有啲咁嘅樓盤喎，即係以佣金嚟挑選樓盤，都係一個比較好嘅方式嚟嘅。之前都同大家講過噶啦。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啊！我係 Rocky 大佬，我係 Cici。今日咧同 Cici 嚟到我哋星河單題啦，因為咧我哋之前咧拍過星河單題嗰陣時咧係話5·1要加推，5·1要加推嘅，咁其實佢已經加推咗好多日噶啦，咁時間唔夠，所以話咧一直都冇過嚟拍過嘅，係嘛？咁 OK， 咁依家咧就係話一棟嘅新樓王加推啦。另外仲有一點咧，點解今日要喺呢度開場咧？主要係因為咧，我哋每一次其實由嗰個營銷中心之前嗰陣時行出嚟。望翻對面嗰陣，我哋都係可以見到好多即係橫幅啊、剩啊呢啲嘢嘅，就係話業主唔俾建變電站啊嘛。但係咧，阿大佬呢排咧係出咗好多資料嘅，咁即係睇完之後咧，資料顯示咧就係話我哋呢個變電站因為民意調查唔通過，所以話咧就暫緩建設，可能就係唔見㗎啦，但係咧相關嘅政府文件依家咧，阿大佬仲未見到㗎嚇，但係咧。好大機會就係話我哋呢個變電站就取消啦，因為我哋民意呢邊咧就唔同意佢建，係嘛？咁啊政府就讓步，話可能就唔建㗎啦。但係咧呢個消息唔係特別嘅正確，唔係100%確定，但係咧基本上依家就係咁嘅情況。好似話我哋之前咧由我哋嘅營銷中心行出嚟咧，一抬頭望過去係嘛，全部都係橫幅，依家所有嘅橫幅已經全部落晒啦。點解佢要落晒啲橫幅咧？係嘛？咁就係應該冇呢回事㗎啦，係嘛？好大機會冇呢回事啊！但係咧，我哋最實際嘅一啲政府文件咧，阿大佬仲未攞到，係嘛？如果後期咧有更加多嘅一啲資料嘅話，我都會攞翻出嚟俾翻大家睇嘅。但係而家目前嚟講嘅話，好消息咧就係話變電站依家就暫時應該就唔起㗎啦。咁第二個咧話樓王加推啦，係嘛？我哋一陣間咧就一齊去望一望個戶型。咁今日呢一排嘅天氣都比較差㗎嚇，所以話咧都落雨啦，天氣所以話咧所以話你一陣間如果冇落雨嘅話，我哋都會大佬今日揸電雞出嚟嘅，我揸部電雞帶你去周圍行下係嘛？睇下星河單題住有部電雞係方便成點啦係嘛？OK 差唔多，我哋而家直接去睇樣品啊。OK， 咁依家我哋上到嚟樓上啦係嘛？呢度咧就係我哋而家再建緊嘅一座嘅樣品間嚟嘅。咁呢一邊咧就係話。近期先至起好嘅，因為我哋之前過嚟拍嗰陣時係拍嘅係7座嘅，所以話咧視野呢啲嘢咧就唔可以做到絕對嘅準確啦。咁依家可以聽到其實周圍全部都係話搞緊裝修啦，或者施工緊啦，係嘛？出邊嘅工地有好多人喺度做緊嘢嘅。OK， 咁呢一套咧係129方嗰套啦，係嘛？我哋嘅一個價錢咧係11,500到13,900之間嘅，你過嚟睇下先。我哋首先嚟到門口呢度睇翻我哋嘅樣品戶型圖啦。OK， 戶型圖見到係咁樣，係一個橫廳嚟嘅。OK， 係一個橫廳嚟嘅，129方嘅，係嘛？橫廳6.6米闊綽大4房嚇。OK， 咁我哋而家準備入房先，等陣先。我睇下，呢度係我哋嘅 lift 位啦。咁啊睇到幾多房？係2 lift 4戶㗎嚇，2 lift 4戶嘅。咁呢度仲未起好㗎，我哋而家企緊嘅就係一度。好，行過嚟之後咧。呢個位置咧就係緊急出口嚟嘅。咁依家咧睇樓係嘛？如果你唔想擒樓梯咧，你就唔好嚟睇。要擒3樓㗎嚇。OK， 因為依家個電梯仲未做好㗎。咁我哋呢個戶型係咪獨門獨戶㗎？等於係獨門獨戶啦，係嘛？咁我頭先揾嗰陣時候揾出邊可唔可以擺鞋櫃，但係入邊其實精裝嗰陣時已經有鞋櫃入嚟啦。因為佢有 OK。呢啲全部都係膠。呢邊咧話雷達波感應啦、雷士燈具一體㗎啦，所以話佢整體嘅交標係非常之高㗎嚇。佢採用嘅嘢咧話 TCL 或者雷士嘅全個燈具，全部牌子嘢嚟嘅係嘛 ？OK， 睇翻我哋呢邊。呢個門啦。松下智能Panasonic 嘅鎖係嘛？跟住係一個中頓成品門，全部都係牌子嘢嚟嘅。好，行翻入嚟。入到嚟之後咧，首先我哋一眼見到咧，呢度係一個大橫廳咁嘅設計啦，係嘛？咁我哋望翻呢邊，見唔見到前面個牌坊啊？嗰度咧就係亞公頂嘅門口，即係我哋嘅一個森林公園嘅一個門口啦。從呢度入去嘅，係冇錯。正門口。跟住前方嗰一笪地咧，之前係話要
做一個變電站嘅，就係呢笪地啦，係嘛？就係前面呢笪。但係咧，我哋頭先都有見到，同埋啦，大佬呢幾日都揾咗好多資料嘅，因為我諗住話睇清楚啲先至同大家講啊嘛。咁啊，大佬揾完資料之後，發現咧，其實呢邊咧就民意調查唔通過，係嘛？好大機會就唔會起㗎啦。居民嘅意見太大啦。居民意見好大，因為全部都拉晒橫幅咁樣，嗰影響特別差啊嘛，係嘛？係啊。OK，咁變電站呢壇嘢咧，就應該暫時唔會有呢樣嘢㗎啦，嚇，所以大家放心入手啦，係嘛？最大嘅問題就係呢個啦，呢個解決咗就乜問題都冇晒，係嘛？行過嚟，到我哋嘅大環廳呢個位置，哇！今日個天氣真係好生，我哋揀到今日呢個時間過嚟拍片真係揀得幾好啊！雞喎今日喎。嗱，望翻前邊，我哋首先咧一眼望過去，可以見到樓下咧係有好多工人喺度做緊嘢嘅，係嘛？真係講真，依家話仲夠膽起新樓，係嘛？做嘢做到咁密集嘅咧，係嘛？除咗星河丹迪，就個木馬湖呢兩個，惠陽 No.1 同埋我哋大亞灣 No.1 呢兩個係嘛？夠晒實力嘅，夠膽咁樣去做嘢係嘛？因為佢確定佢嘅樓宇質素高，佢一定賣得出，所以話冇問題啦，係嘛？係。OK， 跟住呢邊就係我哋嘅工地啦，係嘛？我哋望向側邊嗰個位置啦，見到係長通希園嘅，長通希園隔離咧就係大潤發，所以話我呢個位置星河丹迪，除咗話有自己嘅一啲商業之外，即係星河 Cove Garden 啦，係嘛？係，我哋行前去少少，有好多嘅大潤發、新天虹，或者再向嗰邊行少少就萬達廣場同埋一個翡翠山，所以話咧，佢整體上嘅一個商業嘅配套係非常之齊備嘅。OK， 咁我哋而家行翻嚟。露台有成6.6米㗎，進深去到一個2米啦，係嘛？都係比較舒適嘅一個戶型啦，係嘛 ？OK， 行過嚟。廚房係呢度係擺雪櫃位嗬，雪櫃位雙開門嘅雪櫃位啦。應該如果你雪櫃唔係買好大嘅話，呢個應該可以整翻個抽拉嗰個。呢度想擺幾大就可以擺到幾大。你而家目前市面上見到嘅雪櫃都擺得入去，夠晒大㗎啦。咁大嘅雪櫃。係啊，真係你見得到嘅都擺得入去啦，係嘛？而且我哋啲儲物櫃啦、灶台啦，同埋我哋嘅方太嘅抽油煙機、熱燃氣灶，同埋個消毒碗櫃，全部都係膠嚟嘅喎。呢個唔係消毒碗櫃，嗱，呢個叫做洗碗機啊，老細。哦，呢個係洗碗機，唔係消毒碗櫃。嗱，超快洗、日常洗、超正洗，呢個洗碗機。因為平時我哋睇嘅全部都係消毒碗。係 OK， 跟住我哋採用嘅品牌啦，好似話我哋嘅櫥櫃用嘅歐派、金牌成品櫥櫃啦。我哋嘅牆面係嘛，瓷磚用嘅馬可波羅嘅，全部都係戰績可查嘅，全部都好嘢嚟㗎。呢個星盤啊。跟住星盤位呢個係一個大星盤位啦，係嘛？科勒、摩恩、東鵬、水龍頭洗滌盤，即係佢採用嘅所有嘢，全部都係牌子嘅好嘢。呢度仲有我哋嘅淨水器預留位嘅呢度空間。佢有預留一個空間位俾你嘅。OK， 行過嚟，對過行咧就到我哋嘅客廳啦。客廳位，餐廳位就喺後邊呢度，跟住呢邊一般咧梳化係打橫咁樣擺噶啦，係嘛？跟住呢邊咧就係電視牆嘅，跟住仲有一個好大嘅露台，好舒適。一般咧我哋見到嗰種橫廳設計咧，中間有條槓喺度落嚟嘅，但係呢個咧就唔會係成片打開嘅，係靚仔好多㗎嚇。好，而且我哋呢個玻璃門啊特別之大啊。好，行過嚟 ，OK， 依家到我哋嘅第一間房。呢間房作為間客房嚟用嘅話咧，唔算大唔算細，但係呢個飄台嘅一個高度，我覺得係比較適合去做一個榻榻米啦，係冇錯，做一個榻榻米係嘛？望翻呢邊成個嘅一個都比較舒適嘅，比較靚仔嘅嚇。OK， 全部都喺度嘭嘭聲關門嘅，風大啊今日係啦。OK， 跟住到我哋嘅衛生間，公衞呢邊咧做到3段式乾濕分離啦，呢度有個飄台。跟住成個嘅空間係非常之足夠嘅。就算佢有飄台，我哋呢個淋浴間都係比較闊喎。冇錯啦，跟住我哋呢邊咧做嘅一個推拉嘅係兩段嘅嚇。OK， 對角咧就係我哋嘅馬桶位啦。馬桶係用咩牌子？科勒嘅係嘛？黑位冇錯。歐派嘅鏡櫃。跟住側邊呢度嘅鏡櫃呢啲全部都係品牌嘢嚟嘅，行翻出嚟。OK， 對角到我哋嘅第二間房。嗱，呢間房咧就相較起頭先嗰間會大好多。大好多。就同一般嘅主人間差唔多大細啦。咁呢邊到呢邊咧，差唔多有個2米嘅床位留翻俾你啦，係嘛？做個衣櫃啦。咁我哋望嘅景咧，就係望呢個方向嘅。我哋前方我哋有樓。好。2號樓。跟住再向前行就係第3間房，呢個就係正規嘅大4房。冇話加1，冇話減1呢啲係嘛 ？OK。咁呢間房咧就相較起頭先嗰間會再細翻少少啦。咁其實佢個設計咧，我覺得佢係諗住要你將呢度做榻榻米嘅。
你見唔見到呢個插蘇位係變製去咗呢度？所以話咧，你張床可以咁樣做，推翻過嚟嘅。整體上嚟講，你間房就會大好多，可以擺到衣櫃，可以擺到書台。OK， 最後一間主人間。主人間呢個空間咧，佢係咁樣佈置嘅。首先啦，呢邊應該係諗住話呢度凹咗入去啊嘛。衣櫃咧就係呢邊做一排到頂，呢邊做一排到頂。呢個位置就等於係一個衣帽間，係呢個空間嘅嚇。OK， 行翻入嚟睇下我哋主人間內籠嘅衛生間啦。嚟衛生間呢邊咧，同我哋嘅主衛，即係同我哋嘅公衛差唔到太多㗎嚇。呢度有個飄台啦，跟住側邊呢度咧係好大嘅空間，好大。你幾可見過一個淋浴間可以做到咁大？反正我一臂長㗎，呢個玻璃啦，係非常之大嘅嚇。OK， 係我哋主人間嘅智能馬桶用嘅係摩恩嘅智能馬桶㗎嚇。OK， 跟住對過鏡櫃啦、星盤啦。咁呢個星盤我覺得佢做得幾得意嚇。佢去水係喺呢個位置。係，然之後呢度放個番梘喺度嘅。係啊 ，OK， 行過嚟。哇！多批水啊！得2米嘅床呢張人放。嗱。真係落緊雨㗎，咁點算？唔講笑㗎。咁今日其實落緊雨咧，個天氣都幾別致啊，係嘛？望翻出嚟。但係啲工人收晒工喎，工人咧，啱啱淋住雨翻去咯，點啊？我淋濕咗點算？我又要發燒啊！嗱，今日咧，阿大佬同埋阿 Sissi 咧係揸部電雞出嚟嘅。本嚟係諗住話我哋揸部電雞睇下周圍嘅一啲配置啦，仲有我哋揸部電雞，例如由T 區出到去，話我哋去咩？兜翻圈。例如去嗰個運動廣場需要幾耐啦，買餸啊需要幾耐啦，睇怕都唔得㗎啦，係嘛 ？OK， 咁我哋行翻出嚟啦，做翻個總結先。我哋睇嘅第一套啦，係嘛？我哋 T 區唔係我哋 T 區嘅一棟新家推嘅第一個戶型係129方4房2廳2個衛生間大橫廳啊嚇，露台咧有成6.6米咁長嘅，係一個非常之靚仔嘅改善型戶型啦，係嘛？我自己睇到都好中意，全屋使用嘅所有嘢都係牌子嘢，即係膠標咧係比較用心去做嘅，係嘛？整體採用嘅長方形瓷磚通鋪啦，都比較高檔。好，呢一套咧就講到呢度，我哋睇下下一套。OK， 依家嚟睇我哋今日介紹嘅第二個戶型啦，係嘛？放翻131米豎廳7米闊嘅露台大4房啦，係嘛？跟住我哋望翻我哋嘅一個戶型圖，咁都係比較方正嘅一個戶型圖啦，係嘛？跟住露台嘅一個開間係露台嘅長度係去到7米嘅，咁我哋一個廳位嘅開間係4米啦，跟住廳位嘅開間係4米嘅 ，OK， 我哋可以入嚟睇下啦。行過嚟，首先門口呢個位置依然係鞋櫃位係嘛？鞋櫃位，跟住呢邊咧係可以擺到啲冬天啲褸可以擺呢度嘅，跟住側邊呢個位置咧，全屋嘅燈啊，即係話你出門嗰陣時咧，你唔確定啲關未關咧，就撳一下，全屋都關晒㗎啦。OK， 行入嚟之後咧，可以見到係一個比較大嘅、比較闊嘅感覺啦。咁呢個其實佢好似做到類似南北通咁啊！你睇呢邊，呢邊開咗個明窗嘅，咁呢邊係對正我哋露台嘅，係嘛？咁係咪另類嘅南北通啊？其實講真，豎廳呢啲好少見到咁樣嘅南北通啦，係嘛？等於係南北通嘅。因為我哋開翻個窗嘅話，空氣會流得水。咁我睇翻我哋呢邊咧，側邊咧係俾樓體全遮擋啊，所以冇乜嘢睇，係嘛？但係呢個窗開完之後咧，佢可以起到一個通風嘅作用㗎。跟住咧亦都有少少採光啦。跟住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餐廳位啦，係嘛？想點擺點擺，行過嚟廚房。呢個廚房我覺得闊啲、舒服啲啦，係嘛？呢個大咯。呢個廚房留嘅雪櫃預留位留得實在係太大。咁其實可以咁樣做嘅，跟住你個雪櫃係擺喺呢個位置。側邊呢度咧做一個立住嘅嗰種收納嘅架嚟㗎。其實我哋可以訂做呢個。係啊，訂做啲收納架。係。因為我哋呢度可以見到，其實佢嘅收納空間係好少，甚至可以話係冇嘅。所以話咧呢邊係唔係話全部俾你擺晒雪櫃嘅，係可以話做翻一個收納櫃啊、收納架呢啲嘅。咁其實佢依家預住俾你嘅得呢度2個位置可以收納嘅，所以話比較少啲啦。呢個係應該係唔可以收納，應該係放呢個。嗱，同你普及下，點解佢要開窿窿？佢放熱，因為佢要放氣，即係佢唔可以焗住。咁所以話咧，呢個位置佢係收乜嘢咧？收熱水器咯。收燃氣錶 ，OK？ 熱水器喺呢度啊，天才，嚟，係冇錯啦嚇。呢邊咧，跟住係一個大星盤啦，抽拉式嘅啦，用嘅嘢都係好嘢嚟嘅。呢邊而家目前用緊嘅係東鵬啦。
係嘛？望住正面開兩扇大門窗，係嘛？成個視野係一般般嘅，因為咧呢邊係俾樓梯遮擋住嘅嚇。OK， 行出嚟。哦，仲有咧，基本上係全部都係方太一套嘅嚇。跟住我哋呢個咧唔係消毒碗櫃，係洗碗機嚟㗎。OK， 行過嚟。行過嚟之後咧，廳位全部亦都係長方形瓷磚通鋪米半㗎啦。跟住行到呢個位置嚟，我見到啊呢度開間有去到4米嘅係嘛？131方，基本上你個開間都係3.8米以上㗎啦。如果唔夠嘅話咧，顯得比較難睇，比較窄啲啦，係嘛？比較舒適，比較豪華嘅。好，行出嚟。咁我哋個露台咧都係做到成7米嘅，7米長，進深2米，長度7米，係嘛？係。整體上嚟講係一個非常威水嘅露台。OK， 等先。我伸個頭出嚟。嗱，高鐵經過。呢個啊。俾佢擋咗把聲。OK。依家咧係建設中嘅，我哋依家就喺工地入邊，係嘛？所以話咧，佢基本上佢係有喺度做緊嘢㗎嚇。OK。而家落緊雨都喺度做緊嘢。好 ，OK， 行翻過嚟。開始睇翻我哋嘅生活區，第一間房大細 OK， 跟住你呢邊係跟翻我哋露台呢個位置嘅，係嘛？可以出翻我哋露台啦。所以話咧，呢間房係比較方便嘅。好，行過嚟側邊咧，下邊有夜燈嘅嚇。夜晚你經過嗰陣時就着㗎啦。係。行過嚟，衞生間位置其實都係㗎，因為佢兩個大積咧，129、131咧，佢嘅空間夠大，所以佢個衞生間做得好大嘅，係嘛？呢度淋浴間係嘛？你轉圈都得，比較大嘅係嘛？跟住所有嘅瓷磚上牆做埋尾縫啦，行出嚟，其他嘢就差唔多係一樣嘅。差唔多。好，第二間房。其實呢間房同埋我哋華南師範大學附屬惠陽學校，學校就喺屋企門口。佢其實學校星河丹迪咧，佢係一個3到18歲嘅一個教育資源嘅，所以話咧，可能好多香港朋友過到嚟呢邊咧，佢係唔多需要呢個教育資源，但係你以後出手嗰陣時，呢個可以幫到你好多嘅嚇。OK， 呢間房正常大細嘅一間客房，冇乜好講，走。好，呢間房就會細啲。榻榻米。呢間房細啲咧，其實佢每一個飄台佢都係比較矮嘅，所以話咧做榻榻米比較合適。咁如果有啲飄台咧，係嘛，已經係咁高㗎啦，你話再做榻榻米，又去到咁高，你真係高枕無憂啊！呢個唔啱㗎。所以話呢種低啲嘅咧，可以做榻榻米嘅，係嘛，比較合適。好，行過嚟之後咧，就到主人間。呢間主人間勁大喎。呢個主人間好大啊！咁大擺啲咩好咧嚇？擺。睇下衞生間先，唔講住。OK， 主圍呢邊咧就係開咗個明窗嘅，呢邊視野係比較舒適啦。雖然係俾樓梯遮擋，但係咧整體嘅一個採光通風嘅功能係完全冇問題嘅。行過嚟咧係用所有嘅主圍用嘅都係智能馬桶，摩恩嘅牌子嘢，其他差唔多。OK， 行翻過嚟到主人間。哇！呢扇大路。星河丹提咧，佢用開嘅一種咧，即係佢嘅。主人間啊，即係如果有嗰啲即係有窗嘅，佢基本上都採用呢種落地玻璃一塊構造嘅，所以話你整體一眼望過去咧，成個視野非常通透，非常之舒服啦，係嘛？嘅感覺咧就係好想買㗎啦。跟住呢邊咧，佢係依然係採用咗一個雙層隔音玻璃嘅，係嘛？所以話基本上你關完窗之後係唔會有咩噪音嘅，因為其實我哋側邊呢個位置係一條高鐵橋嘅，但係離得我哋比較遠。所以聽嘅聲音咧，聽得唔係特別大嘅嚇。而且我哋有雙人間玻璃嘅話，聲音都唔會好大咯。係嘅，跟住咧，主人間呢邊留嘅床位係留咗一個2米嘅一個床位啦。跟住側邊呢度咧，你擺埋衣櫃、擺埋床頭櫃，應該空間仲有好多嘅，就睇自己點樣利用。應該可以試下擺個梳妝台喺邊個位置。我覺得可以訂製咯，呢度衣櫃，然之後直接到呢度。係啊，呢個地方係梳妝台。即係佢一般咧係咁樣做嘅，即係話一個衣櫃做一個 L 字形，呢個位置變咗書台或者梳妝台，係嘛，都 OK 嘅。呢個咧就睇你哋個設計師點樣幫你哋做啦，後期有時要加嘅嚇。好，行翻出嚟。OK， 咁呢套咧總結下就係一個131方4房2廳2個衞生間，廳位開間係去到一個4米嘅。咁我哋個露台咧進深2米，長度係7米嘅一個大型露台啦。亦都係一套改善型嘅房嚟嘅，係嘛？整體上嚟講咧，房間嘅一個戶型咧方方正正係比較合適嘅。另外咧，廳位有一個比較驚喜嘅南北通設計啦，係嘛？南北通啊。係冇錯。OK，咁呢套講完，我哋仲有2套去望一望。
OK， 咁我而家睇下94，依家目前嚟講一棟家推嘅咧最細嘅一個積就係94方嘅嚇。我哋見到係一個3房2廳2個衞生間嘅。跟住咧佢個露台位開間係佢個廳位係嘛開間係3米半，進深係2米嘅。好，入嚟睇下。OK。呢個真係樣板間。咁呢一間咧樣板間咧就唔係話直接擺膠標俾你嘅，呢個咧就係做咗啲裝飾啦，係嘛？但係咧邊啲係有，邊啲係冇都會同你講翻嚇。首先係嗰啲中盾成品門啦，實木鋼板門，跟住下邊呢個 Panasonic 嘅鎖啦，呢啲係全部一定有嘅，係嘛？跟住仲有咧，我哋嘅玄關櫃係做到呢個位置，做到呢個位置。後邊嗰啲咧就係自己 DIY 噶啦，都係自己整嘅要。OK， 跟住調轉過嚟就係我哋嘅廚房位。嗱，呢個廚房位其實講真係比較細嘅嚇。因為呢度咧佢個趟門仲未裝嘅，裝完之後咧就會顯得你個空間再窄啲。咁其實你94方一般就係咁樣上下㗎啦嚇，唔會話太大。你94方你配個咁大廚房做咩啫？冇必要。OK， 對過嚟咧側邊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嘅雪櫃預留位啦。雙開門雪櫃有幾大擺幾大，全部都擺得落。因為而家目前市面上賣緊嘅，其實我見到嘅最大都大唔過呢個位啦，係嘛 ？OK， 所以話佢散熱位置係夠嘅，跟住全部採用嘅呢種大嘅。星盤啦，仲有呢種抽拉式嘅，我其實覺得呢種係最實用嘅。如果你細咗啲咧，或者分成2個盤嗰隻咧，我覺得一般般啦，係嘛？我屋企得買。側邊呢個位置係預留咗一個淨水器嘅位置嘅，咁呢個咧佢係冇配到嘅嚇淨水器。跟住其他嘅咧就係方太一整套啦，帶埋洗碗機嘅。好，我哋行翻出嚟。由呢個位置開始，後邊呢一橛咧係 DIY 嘅嚇，自己整。係 OK， 跟住。餐廳，哇！佢個餐廳咁樣設計其實好得意，我其實比較中意呢種靠牆擺一條嘅擺定嘅呢種位置咯。呢種咪係咯。係啊，比較我覺得係比較舒服啲咯，係嘛？OK， 跟住行過嚟之後咧，我哋嘅廳位開間係嘛，做到唔係特別大，係一個3米半嘅溫馨型嘅開間嚇，其實都算係 OK 嘅。你咁樣坐喺度嘅話咧，唔算大唔算細，係嘛？3米半嚟講嘅話，其實因為我哋呢個即係你正常住家3米半係夠用㗎啦。好，行翻過嚟到露台。雨停咗啦喎，未停啊，有少少啦。OK， 露台嘅開間係做咗一個2米嘅深度嘅，跟住我哋呢邊咧係嘛，做咗一排露台櫃啦。其實呢種咧，如果唔封窗嘅情況底下，我唔多建議做呢種嘅。你睇下，因為呢種好容易殘舊啊。風一吹，因為你係木製嘅，所以話你側邊呢度咧，風吹雨打之下咧係好容易壞嘅。所以話咧，如果你係封窗嘅，我建議揀一個。如果你冇封到窗咧，其實你就要考慮下你個材質問題啦，係嘛 ？OK， 望下個視野亦都算係比較通透、比較舒適嘅。到時候我哋前面呢度會見得棟起身喎，係咪？4棟，嗰個寫住㗎係嘛？4座，係4座就係我哋嘅前方㗎啦。咁其實話佢完全起咗起身之後咧，我哋就等於係睇遠景咯。因為呢度佢下邊咧，佢其實後邊都係會做成花園㗎嘛，係咪 ？OK， 行翻過嚟。點解我感覺好似似曾相識咁嘅？側邊呢度做埋個書台啦，跟住呢個位置咧就坐喺度教你個仔讀書啦，係嘛？做得唔啱咪打佢啦，係嘛 ？OK， 一話佢就想打啫。嗱，呢度唔係香港，打小朋友係唔犯法㗎。喺呢個94方同之前99方嘅樣板間設計差唔多係一樣㗎，係嘛？揾翻之前條片嚟望一望。嗱，首先係利用咗個飄窗啦，做咗個榻榻米啦，過到嚟後邊係做咗衣櫃嘅。所以話咧，佢慳咗好多位置，呢度可以做一排好長嘅書台。所以話你屋企小朋友係嘛喺度讀書溫書啊，非常之 OK 嘅，非常方便嘅。咁你喺度係嘛可以坐喺度，哇！你點樣寫作業㗎？你做成咁嘅，乜條棍可以咁樣嘛？OK， 行過嚟到我哋嘅工櫃3段式乾濕分離，呢一點做得非常好啊！ 94方應該係2個衛生間係嘛？係2個衛生間嘅。呢邊係開埋明窗，但係俾樓梯遮擋啦，係嘛？所以話咧，佢基本上起到一個通風嘅作用啦。你個衛生間係一定要有一個窗嘅。如果你冇窗咧，好容易就即係佢就焗住咁樣會發毛嘅，係嘛？行過嚟呢間房咧，嗱有一講一啊，呢間房好細，同樣，所以話都係做咗個榻榻米啦，係嘛？咁樣做開過嚟嘅話，就顯得冇咁細。咁其實話咧都算係 OK 咁上下啦。呢個位置點解做個 sofa 咧？坐住溫書咯。談心係嘛？即係你心理醫生，我瞓喺度同你傾偈啊。有事。OK， 行過嚟。嚟主人間。行過嚟到主人間，主人間咧就比較舒適啦，留嘅位置都比較大。衛生間係3段式乾濕分離，開嘅係明窗，明窗視野都幾好。但係咧呢個後期一定係會將佢變成一個
磨砂玻璃嘅，咁所以話咧呢個視野好極都冇用係嘛？通風而家平時見唔到嘅係嘛？嘛？跟住我哋嘅係一個3段式乾濕分離啦，仲有所有嘅主人我哋位，陣間都係所有嘅主智能馬桶位用嘅都係智能馬桶嚟嘅嚇。行過嚟之後咧，做咗個衣櫃，深度大概係60 cm 啦，係嘛？都係個標準大細嘅衣櫃。2個床頭櫃，1張床，呢張床係個1.8米嘅床啦。對過我之前講嘅咪就係呢種咯，係嘛？如果你係唔需要用呢個嘅，如果你係唔需要用個飄台嘅，直接做成梳化墊，咁坐喺度都幾舒服下，係咪？平時話坐喺度睇下書啊，成下呢樣望下魚啊，係嘛？魚樂園啊，走。OK， 行翻出嚟。咁頭先介紹嘅呢一套咧，就係94方3房2廳2個衞生間嘅，關埋道門佢，走晒啲冷氣，好鬼熱。三房2廳2個衞生間。咁呢邊咧，我哋嘅廳位開間係做到一個3.5米嘅，跟住我哋嘅露台咧就比較值得讚賞，進深係2米啦，係嘛？長度亦都係跟翻我哋嘅3.5米嘅。整體上嚟講咧，屬於溫馨型一個戶型啦，係嘛？如果屋企人少啲，係嘛？唔需要咁大積嘅，可以選擇呢個。咁呢個就基本上係起步噶啦，因為最細就係呢個積噶啦，係冇錯。OK， 我哋最後再睇多個118方嘅，今日收工噶啦就。OK， 咁嚟到我哋今日最後一套118方南北通透雙露台4房啦，係嘛？咁見到其實佢呢一期咧推出嚟嘅每一套嘅一個戶型圖咧都係比較方正嘅，我覺得呢點係抵讚啦，係嘛？跟住另外咧見翻我哋嘅廳位開間係3.8米啦，露台進深一樣係2米嘅，但係我哋嘅副露台咧就好鬼窄，60 cm 啊，你睇下。門口呢個位置咧係有個飄台啦，同埋一個窗位嘅。OK， 行入嚟之後咧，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嘅鞋櫃位，但係個鞋櫃咧唔知點解向入咗少少。咁其實呢個位置有擺多張凳嘅，你可以坐喺度換鞋。哦，係喎。係啊，冇錯。OK， 自己整翻張咯。過嚟門口位咧，一般都係有間房噶啦。OK， 呢間房咧大細就係中規中矩，1.5米床啦，2個床頭櫃，一個衣櫃。但係個衣櫃咧，佢係取巧咗噶啦，佢係做得比較窄嘅。呢個目測大概係3到40，一般係做到60嘅。40咁。係40咁上下嘅。側邊有個飄台啦。咁呢間房嘅大細，我覺得中規中矩算係 OK。行到過嚟之後咧，南北通透2個露台嚇，廳位開間係一個3.8米嘅，側邊呢個位置係我哋嘅餐廳位。餐廳位呢個台啊，擺得係有問題嘅，係嘛？呢個咧往呢個方向。你咁樣做，仲不如直接做個倒台，由嗰度開始拉過嚟。咁食飯嗰陣時兩邊坐，係咪？咁呢張台睇落就比較多餘啦，呢一點設計有問題。好，行過嚟之後咧，就到我哋嘅露台位，我唔出去睇啦，落緊雨。我哋呢個副露台嘅進深咧係一個，我哋呢個副露台嘅進深咧係一個60 cm 嘅嚇。望翻出邊視野比較通透，嗰邊應該係個爛尾樓嚟嘅。好耐啦，係咪？我唔記得咗係咩樓盤啊，下次去揾下再同大家講啦。之前你唔係有睇過咩？係冇錯。跟住我哋側邊呢個位置咧，見到啦，高鐵經過見唔見到？打開。有冇聲？有風聲，冇聲。好細。因為佢向出邊行嗰陣時，唔知點解個速度特別慢咯，所以話冇乜聲。好，行過嚟之後咧，入站同埋出站嘅聲會比較細啲咯。到我哋嘅廚房位，廚房位亦都係一樣嘅。首先就係方太3件套嚇，有洗碗機嘅。跟住第二個咧就係話台面呢啲嘢全部都係冇㗎嚇。睇翻我哋嘅星盤位，我覺得呢種星盤咧，如果自己屋企係話買咗毛坯房啊，你裝嗰陣時可以參考呢個星盤。呢個星盤真係好鬼實用嘅。我買咗呢種咯。係，另外仲有一個咧，你買完呢種星盤之後咧，你要買個嗰種星盤置物架啊。有啊。係，即係咁樣貼上去嗰隻，係啊，一般都有嘅。咁樣嘅話，你有時晾下啲碗筷啊，晾下啲生果啊、蔬菜啊，都係比較方便嘅嚇。側邊呢個位置留咗個雪櫃預留位嘅，都係嗰句，你個雪櫃咧理應係擺喺呢個位置嘅，所以呢個位置你可以做埋一個置物架啦，做埋嘅櫥櫃啦。其實可以，因為你真係要咁樣去做，因為佢做開嘅，即係佢留俾你嘅，其實冇㗎。置物櫃都係冇㗎咯。置物空間係冇㗎。應該算係有，嗱呢度呢種算係有，就咁多咯，就咁多。就得一個咯。所以話咧，呢個位置咧唔係俾你擺晒一個雪櫃嘅，呢個位置嘅置物架一定要做，因為你個廚房收納功能好差嘅。跟住我哋嘅餐廳位側邊咧係做咗一排酒櫃啦，呢個 design 你應該好中意嘅，我中意。係 OK， 行翻過嚟之後咧，廳位開間做到一個3.8米，3.8米嘅開間咧，其實都算係豪華一個開間噶啦，係嘛？整體上嚟講，坐喺度都係屬於比較舒適嘅。3.8米嘅一個廳位開間嘅話咧，建議擺嘅電視機係75寸嚇。OK， 行過嚟。75寸嘅電視。行到過嚟之後咧，我哋嘅露台進深2米，長度3.8米。跟住呢個戶型咧，睇嘅係側邊呢個位置。我哋見到其實我呢度等於係1樓咁樣感覺嘅。係啊。
V 區係有托高㗎係嘛？係托 V 區托高咗兩層。托高咗。啊，係。下邊隔離咧係星河丹迪嘅一個 V 區嚟嘅。咁呢邊咧係托高咗成兩層嘅，所以話咧我哋呢邊嘅呢度係3樓嚇。3樓。呢度嘅3樓等於嗰邊嘅1樓。OK， 行到過嚟咧，我哋就剩翻生活區要睇啦。咁我哋睇第二間房，第二間房行過嚟。亦都係用咗我哋嘅一個飄窗位置啦，做翻過嚟之後，其實佢咁樣做咧，俾小朋友住真係好適合。睇下呢度溫書寫功課啦。係如果呢度可以。如果我細個咁樣咧，有間咁嘅房，我其實都好開心㗎，講真。其實呢度可以整翻個衣櫃。係啊，佢本身就係留咗衣櫃位啊嘛。但係呢個位置佢係留咗位嘅，咁樣做到頂咪得咯。因為個書台咁長已經足夠啦。書台唔使做到太長嘅，咁大概就一半咁長就夠晒㗎啦。咁你剩翻。你讀書啊嘛，你係咪喺度打關鬥夠用㗎啦？係啦，過嚟啦。衛生間，衛生間開咗明窗嘅，呢片明窗仲要大啲添，係嘛？採光、通風、透氣，完全冇問題，前面冇遮擋嘅。OK， 行到過嚟之後咧，係話兩段式嘅隔斷，跟住馬桶用嘅科勒啦。呢啲一套咧，其實基本上個個衛生間都係一樣嘅。佢呢邊做出嚟個個衛生間都一樣。好，行過嚟之後咧，就到我哋嘅第3間房。第3間係嗱。佢真係佢真係係個設計師預咗屋企好多好小朋友咩？已經2間小朋友房㗎啦，係嘛？呢間俾女仔住嘅，見到㗎啦，係嘛？又叫咩玲娜貝兒定係乜嘢係嘛？牌子嚟㗎，過嚟。跟住咧呢邊亦都係話用到飄窗位，用完飄窗位之後，佢就係做咗個1.2米嘅床，所以顯得呢間房大。其實呢間房唔算特別大嘅。咁其實唔咁樣做嘅情況底下，你用一張1.5米嘅床擺喺度，亦都係 OK 嘅，係嘛？唔算特別大。但係都唔算特別細，中規中矩偏細，行過嚟。中規中矩偏細。去到嚟呢邊之後咧，就到我哋嘅主人間。主人間衞生間啦，係嘛？主人間衞生間嘅特點係咩咧？就係用嘅係智能馬桶嘅。跟住我哋呢邊咧，可以見到係開咗明窗啦。呢邊咧開嘅明窗咧係正對住人哋個花園嘅。係。視野比較通透啦，比較舒服嘅。好似你話嘅一樣，要黐翻個磨砂紙。係，即係講真，你衞生間如果係你用呢種玻璃，硬係覺得唔多對路啦，係嘛？咁一般咧都係話會黐翻磨砂嗰種玻璃嘅一種紙嚟嘅，跟住咧黐翻之後咧，你呢邊基本上你就係一個採光同埋通風嘅作用嘅，冇理由去衞生間睇景㗎嘛。智能馬桶係啦 ，OK。行過嚟有人執緊呢間房啊，我哋就簡單講下得啦。其實呢個嘢咧，我個人嚟講就非常之唔推薦嚟裝嘅。呢個嘢咧就唔使用嘅，咁其他咧呢邊咧佢擺咗一張2米嘅床啦，2個床頭櫃啦，飄台係有嘅，跟住我哋嘅衣櫃係一個標準嘅深度60嘅，係嘛？佢係做咗兩面啦，兩面都可以擺到嘢嘅。咁我哋主人間咧係有一個衛生間，跟住有張2米床，其實呢個位置係最大嘅一間房嚟㗎啦，都係比較舒適。尤其是呢一張咧，即係佢成塊嘅落地玻璃啦，我覺得呢個我就非常之欣賞嘅，係嘛？望翻前面可以見到我哋落樓下直接去嗰邊食到麥當勞㗎啦，屋企門口麥當勞。咁嗰個位置就係星河高價等啦，係嘛？OK， 行過嚟。OK， 咁我哋簡單總結下啦。今日咧我哋過嚟拍嘅主要原因咧，就係因為我哋星河丹迪啦，主要係佢一棟家推啦，係嘛？一棟家推咧，但係咧佢。另外仲有一點咧，就係話一棟家推，第二個咧就係佢嗰個變電站，好大機會就唔會再去起㗎啦，係嘛？星河丹提最大嘅問題，其實之前咧講開咧就係話，一個係變電站，第二個就係話個交通問題，門口嗰條路啦就窄啲，係嘛？所以話你高峰期嗰陣時咧，去咩惠陽站呢啲地方咧就會比較猛啲，係嘛？但係你點解高峰期去咧？你平時去唔得咩？高峰期避開佢係咪先 ？OK。咁你話睇得啱。你又唔通勤，係咪先？講得好多香港人嚟呢度住，有乜理由喺呢度嚟通勤喺呢度居住啫嘛？所以唔好去高峰期同人哋去逼，係嘛就 OK 啦嚇。OK， 我哋今日睇咗有4個戶型啦，咁全部都係我哋一棟呢度實拍嘅。咁我哋最細嘅咧係94方啦，咁再大少少嘅咧係118方啦，跟住係129方橫廳啦，跟住再到一個131方嘅。咁其實咧大佬其實。由頭睇到落尾之後咧，我覺得我最欣賞嘅2個戶型，一個118，另外一個就係129，係131咧就行啲咯，即係話佢就係一個大少少嘅冇乜特點，但係佢個露台咧個長度有成去到成7米嘅係嘛？呢一點都係可圈可點嘅。
咁我哋整體通睇上嚟嘅話咧，就係話依家新嘅呢一期推出嘅戶型咧，其實都算係比較方正，採用嘅材料亦都比較高卡士，係嘛？都算係比較買得過。佢用嘅嘢啊，因為你屋企啱啱先裝完，佢入邊出現嘅嗰啲牌子咧，其實你都係你係應該係了解過，都算係幾好，係嘛？係。都冇乜其他問題。OK，咁依家就講翻個價錢啦嚇，個價錢咧係11,500起到13,900嘅。係。另外咧有冇折扣？有折扣，但係折扣咧要嚟到現場，即係折扣你要嚟現場，跟住個現場 sales 計俾你，佢係冇放出嚟嘅。都唔俾我。係啊，即係都冇俾我哋。另外咧。嗰個佣金咧係非常之低嘅，佣金就係4% 加5000蚊嘅啫，真係比較低。因為咧，你講真，你對自己係比較有自信嘅樓盤咧，佢就一般唔會俾你太高嘅佣金啦，係嘛？你簡單嚟講啦，就例如話咧，一個木馬湖啦，係嘛？木馬湖依家俾到嘅就係5% 加5000蚊啦。跟住我哋嘅嗱呢邊就係呢個兩個罐關西荷單提仲要少啲添，係嘛？4% 加5000蚊係，即係你越唔優賣嘅樓盤，佢嘅佣金就夠膽俾到越低，甚至乎話唔使你宣傳嘅樓盤，佢直接唔俾佣金都得，係咁噶啦，係嘛？有啲咁嘅樓嘅喎，即係以佣金嚟挑選樓盤都係一個比較好嘅方式嚟嘅，之前都同大家講過㗎啦。OK， 另外咧，再同大家講下我哋呢個交樓時間。交樓時間咧，時間比較耐嘅，因為我哋依家一棟咧仲喺度建設當中嘅。交樓時間預計係去到一個27年嘅4月份。27年嘅4月份，所以話咧，期樓啦。依家係幾耐啊？即係2年之後啦。2年之後見。係 OK， 咁大致情況就咁樣，應該就已經同大家交代晒所有嘅情況㗎啦。咁如果話大家有其他咩問題，或者你想要啲詳細啲嘅資料啊，都可以加我一個聯繫方式啦，我可以直接 send 俾你，你自己睇下先。跟住有啲咩唔明嘅隨時問我啊。好，呢期做到呢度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